係，Hello，大家好啦！今日就嚟抽呢個街霸，我撳完掣抽咗之後，先發現係未錄個 mon，咁就依家就停咗。第一個就係呢個好似印度佬啊，係啦係啦，即係手腳可以伸長嘅嗰個嚟嘅。咁就要重新錄個音啦，係啦，不過都係嗰10幾秒啫。係啦，咁就街霸5嘅100抽係啦，咁4星完嘅啦，開頭係啦，咁出埋隻蘇聯佬咁可以講一講阿龍同春麗又有啦，好有4星 feel。阿龍同埋春麗又有啦，咁我冇軍佬同埋新嗰3隻嘅，係啦。咁就我比較想要嘅係阿 Ken 係啦，因為阿 Ken 係防重反停新嘢，呢個唔識 Rainbow Mika 呢隻係反全反傷，跟住係18 turn 無視全部陷阱，我冇記錯嘅話，咁應該係最廢嗰隻啦。哇，冇乜街霸 feel 我覺得呢一下，但係有隻街霸5星都 OK 嘅。咁即係仲爭3隻，咁我最想係阿 Ken 啦，係啦，因為佢有一邊係防重防全貫穿，係啦。咁雖然就睇落去好勁，但實際上暫時都未有版需要佢嘅啫。但係如果你翻查翻得有呢個能力嘅，其實得佢嘅啫。火屬嘅話，咁光屬暗屬分別有隻坦幾同埋神威喺度嘅，雖然係啦。好服啊！30抽一隻。咁要睇100抽，希望抽一齊啦，咁樣，但係都唔可能。繼續，暫時好似都未有確定同埋叫喎，係啦。因為我可能背景會收到少少音樂喺度，聽緊個聲係啦。40抽一隻水 Rainbow Mika。仲未叫啊！緊張，咁我真係應該抽100抽算嘅啫，其實唔會抽太多，因為真係街霸其實真係冇乜用。咁就係50抽係咪？50抽一隻喎，我啲抽打運真係好差，越嚟越差啲抽打運。快啲俾隻 Ken 我啦，不過街霸係不嬲都係難抽嘅。咁如果真係你石頭有限嘅話，咁應該係等佢個別大 up 嗰陣時抽係啦。咁依家都因為太夜嘅關係，我講嘢都唔可以太大聲係啦。喂，會唔會太伏？60抽一隻。喂，你出下啲終於叫啦係啦。咁你最少都起碼出啲5星俾我啦，係咯。好似而家得70抽係嘛？等陣先，70抽係頂黑拉，唔係啊嘛？得翻最後20抽啫喎，叫嗰隻居然唔係街霸5星喎，唔係啊嘛？台版啲叫同埋確定真係同日版唔同。日版叫得嘅話，通常都係嗰個加倍嗰個 list 嘅。一講完佢唔俾5星，我即刻俾啲唔拉楞嘅5星。唉，最後2下啦，好服啊！服到個點啊！係咯，即係如果你石頭有限，應該係等個別加倍嗰陣時抽啦。又俾隻 Rainbow Mika， 我有阿 Ken 啊！最後一下啦，好快啊！5分鐘都唔到就抽完500石喎。總之留石抽木天算啦，不過有到字冇下意。我有 Ken 啊！真係唔俾喎。唉，都係110抽噶啦，都唔會有石頭剩噶啦。Yes， 邊隻？Cammy，咁始終都係冇阿 Ken 啊，應該唔會呢下有2隻啊啩，錯咗軍佬喎。
唉，咁就睇下抽到啲咩啊！唉，一隻啦 Camry 即係有兩隻水，一隻木係啦，再加埋一隻張飛，跟住一隻士別卡，跟住一隻希拉克拉啦，其實應該係咯，冇啦，好似就係咁樣咯。嗱，你見完呢個抽彈率之後，唔知你哋會唔會再想抽呢？啊，今次街霸應該完㗎啦，抽唔到一 can，咁即係爭一 can 同軍佬係啦，頂係都係爭一隻嘅喎。唉，100抽得，咦舊嗰啲好似一隻都冇出喎。唉，算啦，咁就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晒啦，拜拜。